係，大家好，《三國志戰略版》咁早幾日咧喺個 YouTube 嗰個留言嗰度應承咗位師兄，就話會補拍一個遼基今季英雄名勢嘅版本嘅。咁今季遼基我係玩咗遼基槍嘅，其實上季前季開始我已經係用緊槍噶啦，我用國家個版本我都已經係用緊槍噶啦，基本上。咁就上季就槍騎有調轉過啦，有試過嘅。咁啊，今季就因應呢個喺04服呢度前期皇馬係非常之多，咁如果用騎咧就非常之蝕底，咁所以就決定出咗槍嘅版本先嘅，因為槍嘅版本係唔好話輕鬆秒皇馬啦，但係皇馬就一定打冇咁容易打贏我嘅，因為咁講啦，會公平啲啦。咁好啦，再講一講個遼基嘅配置嘅時候，今次我打算係講得比較詳細少少，因為我哋應該由寶物開始嘅。咁本來係用 SP 勳嘅，咁用 SP 勳亦都係唔會相差得真係好遠嘅，都 OK 嘅，啲技都係一樣嘅。咁啊 SP 勳多咗個減損啦，咁燒子就多咗個護盾啦，即係護嗰個軍佢有個俘虜護盾喺度。咁啊各有各好，咁就但係燒子要用落去又好似比 SP 勳再強一啲啲，咁就暫時仲係試緊燒子。咁啊今朝點解今日先拍呢段片咧？其實早兩日應承咗就話嗰晚想拍嘅，咁因為就後尾就想拍之前就發現好似燒子都好啦強喎喺呢度。咁啊轉咗過嚟之後就用埋等佢攞埋個專武，咁啊打個交先至再拎出嚟拍呢條片嘅。咁咧就喺配對方面，首先就要改咗係3個人啦，蕭子或者 SP 勳，咁啊黃元基加張遼啦。咁技能嗰方面咧就係要落咧。其實做一模一樣嘅，咁啊蕭子或者 SP 勳都係獨力同心同草船嘅啦，兵書都係一樣嘅，3軍之眾9戰控軍一樣嘅。咁就黃元基就用傾國傾城同埋魅惑，咁啊3軍之眾歸心就9戰，咁啊歸心係可以將準備戰法多3%嘅發動率啦。咁就張遼都係啦，當風加埋吹風啦。咁就用不用則死，勝戰藏刀。咁其實寶物就好多人都冇特別去講寶物嘅，咁我覺得今集我需要講一講點樣去裝一個寶物，令到自己個隊可以發揮得更好。因為其實你裝得好唔好，又係另一個階層個階級嚟嘅。你裝得好咧，係可以好係對嘢係會好好多嘅。咁蕭子嘅攻擊就係佢嘅專用武器啦，咁你冇得改啦。咁咧就因為蕭子係行統率嘅，咁所以咧你就盡量要將個統率推高嘅寶物就要俾佢啦。咁我喺防具嗰方面沉重可以加成15點統率嘅，所以我俾咗沉重俾佢啦。咁就倔強啦，加埋個統率有差唔多8啦，呢度加8點咁，呢度又可以加咗差唔多16點嘅統率啦。咁跟住最尾嗰個就棄用咗寶物啦，因為我要推高個統率，咁啊統率有9.32，咁啊集體上面就推到蕭子我個統率我推到佢上351，咁啊黃元基咧就要推智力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智力13加埋平衡可以加4圍啦，每樣加3點。咁啊，智力加，即係有啲如果你個寶物係緊要過嗰個屬性咧，你就要用寶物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個寶物睇落去其實個作用都唔係真係咁大嘅話咧，咁就一定要屬性。因為黃元基個屬性推高個隨心萬物，又會影響到魅惑個效果，同埋拉張遼去打多次嗰個效果。咁啊紅之可以加8點智力啦，所以我又要用紅之啦。咁啊最尾一定要用長劍嘅，咁啊加智力嘅同埋有統率啦咁樣。咁啊張遼咧就
而有妖氣就最好嘅，因為每下普攻佢都會回血啊嘛。雖然唔係話真係回得好多，但係都有回血。咁武力就推武力啦，加平衡啦。咁啊，靈動冇武力嘅嘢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啊，靈動係最好啦。其實踩踏都係啦。如果有武力屬性嘅踩踏就更加好啦。咁我本來其實可以換個衝陣落去嘅，因為衝陣可以加到武力嘅。但係因為衝陣同時間我個屬性咧，衝陣佢又推高咗個速度成8點，我黃元機跟唔切。因為個配速上面黃元機一定要快過張遼啊。咁如果我呢度加咗8點，我黃元機嗰度又要蝕多8點，咁啊平衡過個情況之下，所以我就都係用翻踩踏。咁就有光體啊，最好用光體，因為呢個減損其實對成隊嚟輸出仗嚟講，呢個減損係好緊要。我發覺係光體係比暴躁更加好用啊，個成效啊。咁咧就好啦，講完寶物，講完兵書，講完技能。咁個配法大致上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啊，無論 SP 勳或者燒紙都係咁樣噶啦。咁啊，有槍寶就要用槍寶啦。咁冇槍寶就要買兵種寶物啦。咁就到天賦。咁天賦咧，咁佢一定要行槍啦，佢要危角啦。咁身經百戰非常之緊要啦，因為4圍可以加5%。咁咧就生生不息咧，就視乎你情況啦。咁我燒紙都係有補血技同埋會補血啦。咁生生不息係需要用到嘅。咁剩翻落嚟唔多啦。咁啊駐守有300鄉勇啦，同埋陣亡士兵有10%返還啦。跟住城外精兵可以減少唔用銅幣啦。咁其實佢仲有咩更加好嘅嘢需要裝咧？我話你聽就應該係除咗呢個馬甲王師可能有機會係增強到之外，其他其實冇乜所謂啦。咁燒紙嗰個天賦大約就係咁啦。咁裝好咗寶物之後嗰個戰報啦，咁就打咗一隊王府嘅黃馬，呢個係楊岐五謀，楊岐五今季係非常之犀利，跟住再一隊黃馬係正統黃馬，咁跟住又係楊岐五謀。咁大致上太詳細唔睇住啦。咁啊因為都唔係啲滿兵戰鬥，其實我一般點解成日會挑下戰報？因為我係需要挑一啲公平性，大家個兵力啊、士氣啊都係公平嘅情況啊，又大家都冇食900啊之類咁樣嘅情況去講啲戰報，我就唔係將啲殘兵啊、唔滿兵嗰啲攞出嚟去評價，我係大家係全部100% 公平狀態，咁佢打出嚟嘅戰報，我覺得自己睇落咧就係最表達到隊伍強弱嘅。咁我咧就回血回咗11000，差唔多12000啦。佢嘅回血都回咗11000。咁張遼嘅輸出17000，咁啊馬超嘅輸出都係17000啦。咁啊，燒紙同埋黃元基都補到輸出嘅，咁佢就得佢又都有少少殺傷力喎，佢都補到輸出。咁我係因為佢都係唔滿兵啦，輕鬆秒啦。或者我揀翻，因為嗱，如果攞咗專武之後咧，就係得呢次啫，因為我淨係打咗一次啫。今朝攞到專武之後，我淨係打咗一次，咁所以咧就未有特別詳細嘅攞咗專武嘅報價嘅戰報嘅。咁啊呢場就未攞專武，臨攞專武之前嘅，咁咧就打咗隊麒麟，咁啊算係公平㗎啦，啲兵力上嚟講就打咗隊50級嘅麒麟，咁我都叫做低選食緊佢優平嘅。咁佢再嚟多隊黃馬，不過就周紹黃馬，咁啊大家佢滿兵我就撞第2輪啦，即係佢嚟一齊撞，咁我就力抗緊2隊嘅，咁我都係優平咗佢嘅。
咁啊，第三隊就嚟對拒馬啦。咁啊，呢場我個兵力跌咗落去之後呢，咁嗰個形勢就唔好啊。咁如果我滿兵之下打拒馬，其實我唔係真係咁輸蝕嘅，我係有戰報喺度嘅。滿兵情況之下去打拒馬攻呢，其實就佢蝕接近4000，我就蝕3000零4000，其實就冇話休唔休平嘅。大家滿兵狀態，其實我打拒馬攻呢，基本上我都唔係話真係會好輸蝕嘅。僚機，咁我前面仲有場係富貴都督呢個黃虎 SP 關，咁我蝕10000，佢蝕16000，咁啊對面都係滿紅嘅。咁其實係前面我係有直接呢度係連食佢3隊啦。都尉司馬、跟住僚機騎，連食咗佢3隊。咁基本上係連法關我都係應該冇乜問題啊！我依家僚機呢個都尉僚機去打法關，亦都係冇問題。咁即係黃馬富貴法關，其實拒馬我都係全部公平情況下呢，我都係一隊都係可以力抗佢哋咁多隊嘅。咁就變咗一隊可以力抗4幻神啊！基本上。咁啊，僚機嗰個配置就視頻就唔講太長啦，咁就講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就嗱都會有劣評嘅情況嘅，唔係全部100% 嘅，始終都係機率遊戲。咁就對面都唔係滿紅啦，冇乜值得特別去提嘅。呢啲騰甲盾其實都唔係好大問題嘅，只要係滿兵力嗰下，如果你撞緊唔係滿兵力呢，個影響就會比較大啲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滿兵力嘅情況之下，其實就僚機好難，你俾你一下就可以有機會贏到我。咁就係啦，嗱，大致戰報就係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呢句斯巴達，咁啊呢個就係慷慨功，咁就普通富貴。好，咁我陣間其實我隊僚機啱啱做滿咗兵力嘅，咁我會出去打場，咁我睇下夜少少再做少少戰報嘅分享啦。不過今晚可能會夜啲，或者我儲多啲戰報先再上多段片去做戰報分享。